Hello 大家，我係江源啊，歡迎我翻嚟嘅，終於都咁今日呢度呢，我會解釋下呢幾日到底發生咗啲咩事，同順便嚟做呢個收集嘅喺呢個遊戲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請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個讚，同埋撳個鐘仔，以免錯過最新嘅影片通知。咁我哋廢話不多說，直接開始呢條片吧。咁首先開之前，我哋要刪咗音樂，費事話版權。聲音、背景音樂。OK，我哋開始吧。首先喺出文嗰一日呢，即係大概星期日我出嗰個我話有啲唔舒服嗰個呢。個主要呢，我個肚有啲唔舒服啦。主要係咩唔舒服呢？我嗰日呢就係我有幾日係便秘嘅嗰陣時，咁所以嗰一段時間就係有啲唔舒服，出唔到片啦。咁所以呢，咁係我喺同一日嘅時候呢，就係我成功攞到出嚟啦。相信大家都唔想知道呢單嘢，但係呢，我為咗我嘅身體着想，咁所以我喺後邊呢幾日呢，先諗住休息幾日先嘅，以免太過唔好舒服啦。跟住我哋星期日啦，我哋星期日呢，就呢有啲因為有啲特別私人嘅嘢要整呢，我哋去落咗倫敦嘅同我嘅屋企人。咁整完咗我哋大概整完咗就係特別啲嘢之後呢，就係去嗰度食咗個午餐泰式嘢，覺得唔錯嘅。喺嗰度覺得係食泰式嘢嘅，係有炒飯同埋個麵。咁呢，咁我就食咗佢哋鋪入邊嘅一個特別炒飯啦。嗰日係星期日嚟嘅，跟住呢，我嗰日食咗係豬肉炒飯，跟住呢，哇！我覺得都唔錯食。點解呢？主要個原因呢，佢嗰啲料呢係好大嚿嘅，你會擺喺哇！個豬肉呢勁大嚿，有幾大嚿呢？好似差唔多一隻手指咁大嚿啊！頭啊，我講手指頭。跟住呢，嗰個佢隔離呢仲有個檸檬可以點，咁食嘅時候呢就會有啲檸檬嘅清新。跟住呢個炒飯食嘅時候呢，佢仲會係熱嘅喎，哇！跟住呢個炒飯最特別嘅呢係佢係喺度食嘅時候呢，有檸檬嘅香，清爽雜味啊，係啊！跟住呢，哇！跟住嗰個炒飯色香味俱全嘅，同你哋講，哇！有幾色香味俱全呢？簡直係呢個，我覺得係嗰間餐廳必食可以食嘅。嗰間餐廳4.4星評分嚟嘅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之後呢，食完嗰間嘢之後呢，我就諗住上去大英博物館，但係呢，可惜我哋攞唔到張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去睇咗嗰個好似呢，去睇咗我哋嗰個，整唔記得咗叫咩添？
總之我哋就有去咗睇玩具啦，跟住 LEGO 啦，跟住仲有我哋嗰個 M&M 啊，食嗰個啊，跟住誇張嘅咧 M&M 咧仲有我哋出咗衫啊，係啊，你都冇聽錯，係衫啊，佢哋癲咧，癲到咧連衫都有啊佢哋，哦，跟住咧佢哋 LEGO 有好多唔同嘅 LEGO咧，梗係廢話。跟住我哋嗰個玩具值得去睇，點解呢？我哋個 LEGO 呢，主要都係嗰啲Mario 啊、Marvel 嗰啲嘢嚟嘅，係啦。咁嗰日就係咁樣結束咗啦。因為我哋主要係點去倫敦嘅呢？我哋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就係都有一架車嘅，咁呢唔係開車去，我哋大概開車去一個商場度，跟住呢我哋就係搭火車去到嗰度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嗰星期一呢，我哋就係咁樣嘅。星期二呢，我哋都係出咗街約咗人嘅，我約咗人同屋企人出咗去嘅，都係跟住呢。我哋就係去食嗰度去意大利餐廳嘅，跟住我哋大概嗌咗2個披薩啦，一個飯同一個意粉，跟住嗰個飯同意粉呢，個店員仲問你哋要唔要芝士，咁我最食芝士嘅加啦，我係呢個芝士控嚟㗎。咁我哋嗰個飯呢，就要菇嘅芝管呢，咬落去係有汁逼出嚟，令到呢想食多一次。跟住呢飯呢都煮得好入味，仲得好入味嗰啲飯係啦。跟住經常攞唔到3星㗎。跟住嗰個飯呢，仲有啲汁呢，夾埋啱啱好，推薦大家。跟住嗰個意粉呢，加埋嗰啲芝士呢，好融合。嗰啲芝士嗰啲味呢，啱啱好融合，同啲意粉加埋一齊，絕配。咁我頭先都講到我係一個芝士控嚟㗎嘛，咁所以只要係有任何芝士嘅人係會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意粉呢，我個人呢，又唔會太重口味，啱啱好嘅。咁呢，嗰啲粉呢，我係記得好似長長地咬落去都幾爽口嘅，即係唔會好似乾爭爭嗰啲。
跟住我哋講到去邊啊？哦，我哋講到嗰個意粉，呢，同個芝士呢融合得唔錯。嗰啲意粉咬落啲結實，我知道我講多咗一次，但係呢，令人驚喜的是，不是那個意粉，不是仍然那個少年，而是他的料。佢嘅料呢，讓我驚喜到啦。點驚喜法呢？連我嘅下巴經到去我個膝頭哥度啊！係啊，你哋冇聽錯，嗰啲肉呢係爽口嘅，咬落係有汁逼出嚟㗎。跟住呢，如果你將嗰啲意粉同嗰啲肉攞埋一齊食呢，絕配。咁我哋就之後食完嘢之後呢，就係去咗 Costco 買嘢嘅，係啦。我哋都係買咗啲嘢食，應該大家都唔會感興趣，我哋英國 Costco 都會買啲乜嘢嘅。咁所以嚟到我哋順理成章嘅剩低嗰啲時間呢，就攞嚟休息嘅。跟住就去到第3日，即係尋日，我哋呢就約咗去打波。跟住打完波之後呢，我就去食咗嗰個滷肉飯餐廳。咁呢，嗰間餐廳好似叫唔知乜咩魚門，鯉魚，好似鯉魚門啊！嗰間餐廳叫鯉魚門啊。跟住呢，去嗰間餐廳呢，有滷肉飯啦，跟住仲有鰻魚飯，跟住仲有嗰啲烏冬嘅。咁呢，我覺得個滷肉飯超正，我覺得呢要帶埋你個朋友嚟食，唔係嘅話呢，你可能一個人食唔晒，因為你去嗰個滷肉飯呢好大碗，有幾大碗呢，好似成個頭一樣大。跟住呢個飯呢，同嗰啲汁呢撈得勁好。啲肉呢又係好大嚿肥瘦相差嘅，跟住呢，仲有啲菜咬落去係爽口嘅，仲有啲汁。啲肉呢係跟住我哋啲肉呢係肥瘦相差，跟住咬落去呢有啲汁逼落嚟啊！唔係逼出嚟啊！跟住呢，佢就有啲蛋，佢嗰啲蛋呢都唔錯食嘅，係滷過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嗰日呢就係順便食完之後呢，就係去咗買嘢嘅，主要都係因為出下街咁好天，唔好咩？相信大家咁好天，都相信出去都係不錯的。你們說是不是吧？咁好天出下街，好唔好？
你哋就話好唔好？跟住呢，跟住就係我哋依啲日子，依幾日就係點解冇出片嘅原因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啲片嘅話呢，咁請記得撳個讚，我個讚數達到100，咁嘅話我就會出喺條片㗎啦。咁樣呢，我就會拍更加多遊戲嘅片俾大家睇。跟住呢，你大概水多大概一個任務都即係差唔多18左右，我哋呢條片就結束㗎啦。我哋影片結尾都做咗，咁我哋做多一個任務就下條片再見啦。完美。同埋呢，我呢個任務解到你呢個咩蛇？總之就係呢度啦。呢個係故事打故事人物其中一張嚟嘅呢個。咁我哋呢支條片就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大家，拜拜。